參與廣播節目 CIBS 土炮電影人。歡迎大家收聽 AM621 CIBS 啊！呢一度係社區參與廣播節目，呢個節目叫做土炮電影人，繼續有我阿德喺呢度，仲有我阿冰喺度啊！ Hello， 歡迎大家。阿冰，好耐冇見啦，好似隔咗好耐咁樣。其實只係一個禮拜嘅時間嘅啫。咁啊，今日土炮電影人會請到啲咩嘉賓，同埋主力係會講邊一個工作崗位嘅電影人呢？咁咧，我哋今日嘅主題咧就係關於編劇嘅。咁我哋一陣間就會請咗偉大嘅，我會叫做偉大嘅，因為我覺得編劇呢個崗位係好偉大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冇一個編劇寫咗個大綱出嚟嘅話，你根本都唔會拍出一套戲出嚟噶嘛。又或者嗰啲對白啦。呢個都好緊要啊，場景啊、出入啊嗰啲，因為有陣時唔可以依靠晒個導演喎。導演咧佢有時天馬行空啲，我覺得編劇可能係貼地少少嘅。唔係，我倒轉咁睇，編劇揸支筆㗎，佢中意寫咩就寫咩，但係導演要拍。咁就係拍嘅時候更加天馬行空咯。因為嗱，我自己冇真係寫過一個電影出嚟啦，可能我有陣時寫下啲稿啊，或者有陣時朋友幫手諗下，哎呀啲廣告稿啊，又或者係嗰啲最簡單啲噶啦，就係可能讀個 gag 啊，係啦，讀個 gag 咁樣，即係嗰啲 mini 棟篤笑嗰啲咁樣咧。咁 Okay. 我都覺得係寫稿係好難，因為你永遠最難係你唔知一開始點樣寫，又或者寫到好似自己講嘢咁咯。一來啦，咁呢個口語化啫，但係你點樣去起筆咧？即係我成日覺得寫自己名咪最容易咯，寫完自己名就點樣咧？點繼續啊？你有冇寫稿嘅經驗先啊？冰？我就冇嘅。你冇嘅，你完全冇接觸過嘅。冇嘅，你生命係冇接觸過啲筆嘅。而家打字嘅，但係你寫過嘅作文噶嘛？有。即係你覺得作文呢樣嘢都係好難嘅一件事啊？難噶，由冇到有，又要作啲角色出嚟，係好難噶。係啊，尤其是係成套電影咧，咁多分場咁多成咧，係最困難。我哋唔好講咁多，我哋即刻請出我哋呢一位嘉賓先，呢個就犀利啦。由你介紹下啦，阿冰。好啊，我哋今日咧請咗我哋而家現役電影編劇卓亦謙先生嘅。Hello， 阿卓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係你好啊，因為咧我有睇你有啲作品啦，咁啊今晚打喪屍啦，又或者係殺破狼嘅貪狼啦，因為古天樂去睇啦，因為當然亦都因為葉偉信我又會去睇啦，當然係啊，我幾中意呢一個導演咁樣嘅。編劇我覺得由你把口講出嚟就應該係叫做好有說服力啦，咁樣。咁究竟編劇係主力係負責啲乜嘢嘅咧？喺個電影圈裏邊嗱，編劇咧其實首先要講個古仔啦，係啦，咁嗰個古仔咧，有時可以係編劇自己原創嘅都有嘅，外國人多啲，係啦，香港少啲。咁亦係啦，編劇自己嘅古仔就得啦。導演有古仔，佢需要一個編劇同佢去整合件事，係啦，度橋整合件事，揀最啱適合嘅人物性格，同埋個古仔嘅結構啦，係啦，咁係啦。咁編劇主要就係其實所有關於故事方面嘅嘢，佢都會負責嘅，即係包括對白啊，有時佢可能會 suggest 下導演點剪嘅，亦都會 suggest 下仲會 suggest 埋點樣拍同埋點樣剪啊？睇下佢自己有冇感覺，其實係。其實你咁樣講編劇都幾全能喎，呢件事啊。好好嘅編劇應該係嘅，係啦，咁係啦，所有關於古仔嘅嘢都係要由編劇做啦，都要由編劇做啦。總之文筆上面嘅所有嘢，咁同埋你係要監場咧，係嘛？唔一定嘅，其實。總之你寫咗嗰個稿，跟住寫咗啲對白，咁樣就掉俾個導演，你搞掂佢啦。其實因為我諗因為拍戲佢每一步都唔同做法啦，係即係有時有啲編劇咧就會被叫去跟場，係啦，咁即係有時導演好忙講搞緊執行嘅嘢，係咁，但係佢有嘢要同演員講，係啦，咁佢就可能編劇就代勞啦，喺現場嘅話，係啦。又或者有啲導演係會喺現場，係咪叫飛紙仔？係咪有啲咁嘅嘢？係啊，即係有時因為你寫好咗個古仔去到現場，會可能有各種嘅狀況，即係譬如佢突然間落雨，咁你就要
改個故仔噶啦，咁樣嘅。我要即刻改啊！即係好隨機應變啊，成件事啊。係啊，因為啲演員啲期排好晒啊，咁跟住啲 crew 你唔可以話落雨跟住收半日錢咁樣唔得噶嘛，你 book 咗佢嗰日就嗰日噶啦，咁所以每一秒都係錢，咁所以喺某啲位置咧，編劇嗰支筆就要好有應變能力啦，係啦。我想咧喺了解更多編劇嘅崗位之前咧，問一個問題，即係好多時候你睇電視劇啊，又或者啲人電影啊，啲演員啊都會講係好辛苦，有陣時啲對白即係嚟得好遲啊，啲稿啊嚟得好遲啊，做 MC 都好，即係啲稿又嚟得好遲啊，咁樣係咪真係電影裏邊，譬如臨時臨急要改落雨改做日頭咁樣係咪好辛苦呢件事？係要即刻寫，跟住即刻就遞俾佢哋即刻記，定係會好即呢一種慣例係咪好常見呢？係好常見，但係都冇話好唔好嘅，因為有時係好多時你去到現場你之前只係最多去過現場啫，可能即係導演之前去睇景咁樣。係咁去到拍嗰日咧，咦？你終於係現場加個角色咯喎！你可能有啲新嘅感受，你嗰個 moment 你覺得你 instinct 話俾你聽係啱嘅，係啦。而你覺得你唔嗌個編劇過嚟改咗呢一度話咧，你可能會後悔一世嘅，係你可能會後悔一世，係啊，係啦。咁所以喺呢啲 moment，咁而嗰啲 moment 往往有好多神來之筆嘅，係啦。即係譬如杜琪峰嘅電影就好多呢種神來之筆啦，係啦，係啦，突然間嗰個 moment 諗到啲咩就加落去啊！係啦，即係譬如王家衛咁都係邊拍邊改嘅，都會嘅，係啦。咁我記得咧月黑高飛嗰套戲咧，就係殺蟲夜嚟。最月黑高飛 Shawshank Redemption，佢 ending 嗰場咧，男主角離開個監獄衝出嚟。據聞本身就唔係落雨嘅，但因為嗰陣時落雨，所以就變咗嗰個好經典嗰個場面，係咪咁啊？我唔知噃，係真係啊！好印象中就係咁嘅，係好臨時嘅嘢嚟嘅，亦都成為咗嗰個電影嘅 poster 㗎。好勁啊！呢個有待去再查證啊，但係我記得係啊，呢個有待查證。咁勁啊！我俾阿冰收到嘅消息咧，通常你都係估唔到。係啊，好奇怪嘅，嗰啲頻率係怪嘅。係同埋好多時候牽涉人哋私生活嘅，應該就好。講翻阿卓先。係啦，講翻阿卓啦，即係編劇呢一樣嘢。頭先我講到啦，會有一啲改編啦，又或者有啲係原創啦。其實你自己寫開編開劇啊，寫開對白啊咁樣，咁你自己會着重多啲原創多啲，一定係突然間見到一本書你睇過幾正，不如改編成電影啦咁樣咧？我兩隻都 OK 嘅，OK 係啦，即係你原創好多時嚟自你嘅生活啊，咁樣你就會想即係喺你本身好枯燥嘅生活裏邊加啲天馬行空嘅諗法，咁變成咗一種新嘅故仔。咁原創係好嘅，咁但係有時我哋都會好欣賞即係外地嘅作品嘅嘛，係啦，或者係好中意啲小說啊，你覺得嗰橛如果落嚟拍戲就好啦咁樣，係啦，即係因為外國有好多改編小說好叻嘅人，即係就算荷里活咧，佢都會分兩個獎噶嘛，係一個 original screenplay，另一個咧就係screen adaptation 咁樣噶嘛，冇錯，係啦，咁但係我覺得我兩樣都 OK 嘅，即係我覺得都會衍生一啲好嘅作品嘅，係啦，即係呢個魔戒咁，佢都係小說改編出嚟噶嘛，係啦。其實好多電影都係啦，基本上即係譬如大家認識嘅魔戒啊、哈利波特啊呢啲，全部都係由一個小說度慢慢拍成一套電影、一套系列咁樣啦。呢個係都好需要嘅。但係你自己作為編劇嚟講，譬如有陣時原創好難去。即係你生活就生活啫，但係有陣時你哋好難令到自己生活好多姿多彩啊，好多趣味性噶嘛。咁如果你嘅生活即係個靈感來源係啦，個靈感又邊度嚟咧？可以最多其實多數都係生活體驗嘅，係嚇，即係我見好多電影嘅劇本係源自新聞咯，係嘛？即係話某個導演你係編劇睇咗嗰單新聞，然後就再去發展成為一個feature film 叉燒包嗰啲咁啊，父子都係㗎，係即係譚家明導演嘅父子又係好多都係嘅，係嘅，係咯，譬如香港都唔少嘅，即係證人啊，我突然間仲唔知點解諗起個畫面就係我記得阿葉念琛導演有套戲咧，
做咩？咁啊講佢個婚禮，咁跟住佢啲淫照嗰度被公開咁樣嘅。有一套咁嘅婚愛定乜乜愛啊，婚前示愛的嗰啲啊嘛，嗰類型嘅電影。我記得嗰個本身都係一間新聞度見過咁樣。有，因為我記得係佘詩曼。係啊，所以係咯。咁但係你自己作為編劇嘅時候，你喺電影圈裏邊，你諗到一個原創故事啦，你會唔會係要做一個 sales 咁樣去揾唔同嘅導演去 sell 俾佢聽？我有呢個古仔啊，都幾好㗎。即係譬如好似殺破狼、貪狼咁樣，咁呢一個又係你自己諗出嚟啊，定係葉偉信導演諗好又揾你去幫手度嘅咧？呢個其實好嗱，其實殺破狼、貪狼咧，除咗我之外，仲有另一個編劇，咁啊叫做梁麗妍嘅，係啦。咁當時咧，我就同呢位前輩咧一齊夾咗貪狼嘅創作團隊啦，係啦。咁嗰個古仔其實好多時都係呢兩位前輩提出嚟嘅，即係嗰個成個骨幹啊咁樣，係啦，即係甚至咧，如果你去啲大陸網度 search 翻咧，佢個故事大綱係另一個古仔嚟嘅。點解？嗰個另一個古仔佢就係講有個黑社會嚟捉阿古天樂，就要佢啲血唔係要佢啲器官咁樣嘅。因為嗰個好早期階段嘅古仔，呢一個就變咗佢個女嘅古仔。係啦。咁我哋頭先都聽咗阿卓啦，即係講多啲關於編劇崗位啊啲嘢啦。仲想問佢多啲嘢嘅，不過呢個時候休息一陣，聽首歌先，轉頭翻嚟繼續土炮電影人。就翻到嚟土炮電影人喺我哋嘅身邊呢，繼續有阿卓奕謙喺呢一度嘅，同埋有我哋啦，有阿冰同埋有阿德繼續喺度嘅。Hello。咁啊，要問多啲阿卓啊，因為編劇呢一樣嘢咧，大家都想了解多一啲嘅，尤其是你嘅入行經過呢一個，我覺得幾吸引嘅。你頭先咪後嘅時候講咗少少話，因為關於啲網上平台而入行嘅，咁究竟點解會突然間揀編劇唔揀導演啊？其他嘢咧？其實嗱，我最初接觸呢個行業咧，就係因為我城市大學讀電影嘅，係啦。咁啊畢業之後咧，咁我老師就叫咗我去林超賢導演嘅公司度做。林超賢導演係啦。咁就跟當時嘅編劇大哥阿 Jack 咁啊做佢嘅助理。係啦，呢個就係入行第一份工啦。係啦。咁咧咁啊喺個戲開之前就幫手籌備傾故仔啦，唔係傾故仔，係傾故仔啦。即係我嘅職責係啦。戲開之前我傾故仔啦，係啦，去做 research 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我戲開咗之後，我現場咧就做場記，係啦。係。咁咧場記係一個非常之難以勝任嘅工作嚟嘅。我哋之前有一集介紹過場記，你可以聽啊，你可以聽。第一集係場記啊，真係。係啦，咁當其時我就做到咁上下，跟住我發覺我真係好唔適合做場記，係啦。點解咧？你覺得自己喺記憶力方面好差？要記連戲啊嘛，我哋係又要連服啊，又要成啊。我諗我係因為性格上我唔係一個好連戲嘅人。阿卓呢個人就戴眼鏡啊，留啲鬚咁。就好似幾 outgoing 嘅個樣，竟然係啦！我以為係文青啦，跟住啱啱見佢嘅時候，原來係型格嘅。係啦。咁點解唔適合做場記咧？係啦，咁因為我個性格好喺現場執生方面好渣。其實係 OK，隨機應變方面啊，係啊，隨機應變方面好。但係諗對白係 OK 嘅係嘛？因為你平時去開會有時間俾你傾，同埋喺現場嘅壓力係好唔同噶嘛。係啦。咁跟住我就之後冇做呢間公司啦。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又好中意套戲開之前嗰種傾故仔嘅感覺嘅。係啦。咁所以都係中意寫嘢嘅。之後咧我叫做好似冇做呢間公司，咁點樣做翻呢個行業咧？咁其實咧就係靠一個Facebook 嘅，係啦，網上平台係啦。但係你中間隔咗幾耐咧？嗰個過程有冇話其實揾其他公司？因為你都要揾食㗎，你都要賺錢㗎，係咪先？咁你有冇話試過做其他嘢先啦？慢慢先再等機會啊，咁樣咧？其實又冇嘅，其實冇係啊，因為城市大學讀電影咧，佢嗰個。點講？佢嗰個教法咧就其實你去呢度讀電影咧，就算你點樣講咧，佢其實咩都會教你嘅，即係所以喺嗰度，好似舞台設計咁，即係舞台劇咁樣，你會讀到可能 props 啊，好多其他範疇嘅嘢啊，所以你都會咩都識啊，係啦，咩都會識啲啦，應該話係啦，所以即係
就算唔喺阿林導演嗰度做，係咁我都會 keep 有其他人做嘅，即係啲 MV 啊、剪接啊，有時去做第二副導演啊，咁樣都會去做。咁都幾好喎，其實你咩崗位都涉獵過啊，某程度上。咁但係佢遇到真愛喎，好似。喂，所以今日佢嘅主題，我哋扣緊主題編劇啊。係啦。最後尾咁點樣遇到咧？就係啦。哦，好啦，咁最尾咁由於我個人咧。喺 Facebook 好活躍嘅，即係我成日會去講自己中意嘅電影，即係手指公就唔停噶啦。係啦，咁跟住同時咧，我就做咗一樣嘢，咁就 which 係好幫到我入行之後嘅。我真係唔講得嘅，唔係講得，就係分享你嘅 status。我需要一份工揾我啦。嗱，其實就係咁樣嘅。咁我就不斷去 at 一啲行內人或者係導演，係啦。咁因為佢好，咁你會越 at 越多。唔識你都 accept 啊！如果係，因為佢會可能見到你嘅 mutual friends，咁嗰啲 mutual friends 係我做第一套戲嘅時候，可能認識咗嘅人嚟噶嘛，係咁嘅意思。咁啊越 at 越多，好啦 at 下咧。咁因為我覺得呢樣嘢係好有經濟效益嘅，佢唔使錢㗎嘛，係啦，人哋冇 accept 你，佢唔會記得曾經個阿卓嘅人出現過，係啦 request 過，佢唔會記得呢樣嘢，佢唔會記得，係啦。而我自己有個 theory 嘅，咁就係話我當其時讀電影有畢業作品啦，一個半個鐘頭嘅古仔嚟嘅，至少在夢裏啊，大家可以上網睇喺度，係嘅，嗰個短片嘅名叫至少在夢裏，咁咁我嘅 theory 就話，如果我將呢條短片燒咗做VCD、DVD 咁樣，我哋周圍去寄電影公司啦。咁其實我覺得係唔會有人睇嘅。其實係即係我諗佢年終收唔少嘅，可能係啦。咁但係呢啲導演咧，佢哋亦都會用 Facebook 嘅。咁所以變咗 Facebook 就係一個更加直接嘅，即係叫做自我宣傳渠道啦。哇！一個叫阿卓嘅傻仔咧，就好中意電影嘅，同埋佢好想寫嘢嘅咁樣。其實幾好嘅 marketing 啊，呢一個係啊。其實你話如果要 sell 自己嚟講，喺呢個網上平台，其實真係好方便嘅一件事啊。即係冇乜成本嘅，就係時間係個成本咯。你拍啲嘢擺上網，又有人睇到，又可以直接 send 下俾人啦，博下機會都好啊，簡單易明係咪先？係冇錯。所以咁就入咗行。係啦，跟住就有啲導演揾我寫劇本啦。哇！去到今日，犀利喎！佢哋真係，佢哋係覺得用新人對於佢哋嚟講係一個新嘅突破啊，定係純粹係我呢個投資少啲，咁我不如用啲新人啦，用啲新血啦，寫啲新嘅古仔啦，咁樣啦。其實咧呢個咧就涉及到一個劇本點樣誕生啦。係啦，我都想知誕生呢樣嘢，我都想知。陣間先講啦，呢個就好唔好啊？好啊。係啦，咁因為呢一節差唔多時間，所以咧留翻陣間咧就分享究竟一個劇本係點樣誕生嘅咧。社區參與廣播節目 CIBS 土炮電影人，翻到嚟繼續有土炮電影人呢一個節目嘅，咁啊大家收聽緊嘅係 AM621呢個社區參與廣播節目啦，繼續有阿德喺度，仲有阿冰，仲有今日嘅嘉賓阿卓亦謙，係大家好。哇，頭先呢我哋閘住咗佢啊，係啊，閘住咗佢套戲，因為有聽首歌嘛，咁但係聽完首歌翻嚟就要繼續講佢，喂，呢個劇本嘅誕生又係點樣咯？咁劇本係點樣嚟嘅咧？阿卓係啦，因為頭先咧就講到咧，就咁呢啲導演係咪好中意用新人咧？咁所以就揾阿卓咁樣去幫手寫故仔咧咁樣。咁其實咧，咁點解我講到關於劇本點樣出嚟啦？咁因為咧，咁啲導演就唔係即刻一揾咧就揾你去寫個完整劇本嘅，係啦。咁佢咧就可能會同你即係傾咗偈先，係啦，跟住咧就話 casting 咗先啦，係啦，睇下呢個人點樣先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叫你寫下故事大綱啦。咁故事大綱咧就有長有短嘅，有啲係1頁5頁，咁甚至有啲長好長嘅故事大綱我都聽聞過嘅，10頁都有嘅。係故事大綱係即係講晒一個90分鐘嘅故事啊，定係點㗎？嗱，故事大綱分好多隻嘅，即係有啲咧就如果你係只不過係你搭 lift 想俾一個老細睇嗰啲嗰種時間，即係一句係啦，咁你有一句講晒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好中意呢個形容啊！如果你想搭啲俾老細睇嘅話咧，你幻想到嗰個畫面啊！係啦，即係你跟住呢個老細咁耐，係啦，跟住終於入到 lift 有獨處嘅時間，就即刻講俾你聽，捉緊佢啦，係啦，我想拍黃飛鴻打葉問咁樣，係啦，即係即刻噏條橋俾你聽啦，係啦，咁一句呢個係，
係咁一頁嘅又有嘅，咁其實就可能你假設呢個老細岌咗頭啦，咁跟住咧佢就話咁你交故事大綱去睇下啦，咁但係我都唔會好多時間嘅啫，咁所以你就淨係寫個一頁俾佢啦，你就要把握晒所有吸引到佢嘅眼光，同埋佢覺得值得投資嘅嘢。咁有冇時間性喺裏邊嘅咧？即係譬如我見咗你同你傾完偈，你交個大綱，有冇話一定要2日內交啦，1日內交啦，定係你心血來潮就交啦咁樣咧？其實都好彈性嘅，即係當然個老細如果佢見到佢有誠意咁坐低同佢傾，佢又真係夾過佢自己嘅時間咧，咁佢咪可能會俾個期限你咯。即係其實都係睇際遇同即係 case by case 咁我估。OK， 咁你可以遇到一個老闆啦，我哋叫做咁樣，或者係啦，投資者又或者係導演啦，咁會叫你寫大綱啦，咁之後又會發生咩事先叫你去寫完整嘅劇本嘅咧？係啦，咁大綱咧就唔係寫咗就算嘅，咁佢可能都會即係會改你幾轉啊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去到大家覺得個感覺啱啦，好啦，咁跟住就下一個部分就係寫分場。咁即係角色有未㗎？有噶啦。但係嗰一樣嘢係已經係知道要揾你做編劇噶咯喎，但係因為你開頭講咗好似考試咁噶嘛，你嚟過咗大綱係啦，過咗個大綱就已經係當係選擇咗你係用你嘅編劇啦咁樣咯。都可以咁講嘅，已經可以進一步同你繼續即係發展落去。即係冇一個人哋啲做 office 叫做 agreement， 即係冇嗰啲噶嘛，係嘛？係啦 ，OK。有冇 agreement 啊？有嘅，咁有編劇合約嘅，即係去到佢決定。電影公司會係啦，會出俾你㗎。係啦，係會出嘅。OK，咁啊。做完大綱啦，咁可以做分場。係啦，咁你去到做分場，其實都會簽約噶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即係佢會講明話你有幾多稿嘅分場，同埋劇本俾到我啊，咁樣。你仲會幾多稿啊？我係咪扯遠咗啊？咩啊？我連你個問題都未知。佢話一共有咁樣會有幾多之下，稿啊？要改幾多稿俾佢？咁冇嘅都係大家傾嘅啫，其實係啦。咁因為有啲戲可能好快要開，咁有啲戲係長期 project，咁所以會好唔同嘅佢做法係啦，或者嗰份約都會好唔同嘅，係啦。咁好啦，你去到分場係咩嚟嘅咧？咁其實就話我哋譬如一套戲有50場即係50個景，係啦，即係啦，咁我就要寫一份分場咧，就係佢有呢50個景啦。咁呢50個場口入邊，估計發生嘅大概，其實你當係未有台詞嘅劇本，係啦，就係分場啦，係啦，就係即係長，即係佢有再分呢個係詳細分場，詳細分場咧，你就當係只係冇對白嘅劇本。OK，係啦，咁但係都會有簡易分場嘅，簡易分場其實又係係啦，就係啦，可能詳細分場有40頁，簡易分場咧可能得10頁到嘅啫。但係我真係好門外漢啊！我唔明啦，即係我啲詳細分場係點啊？即係有晒對白，有晒成冇對白，聽書啊！詳細詳細係冇對白嘅劇本啊，即係斬晒啲對白嘅劇本啊！咁啊，當係咯，冇對白嘅劇本咧。仲難寫咯，咁樣其實某程度上，你講緊係詳細嗰個定係簡易嗰個難寫先？兩樣都係啊！即係你係寫啲咩咧？如果喺裏邊咁樣，舉實例。OK，我當譬如殺破狼為例啊，咁樣咁簡易或者詳細冇對白嘅劇本係寫啲咩喺裏邊咧？嗱，寫重點就係話，譬如古天樂知道佢個女出咗事之後，係啦，佢嘅反應係點樣？咁嘅啫，咁就係簡易分場，咁就係好簡易嘅，即係我唔會去描述話佢喺屋企等咗好耐嚇，即係冇心理描述，係啦，冇呢啲嘅，係啦，你寫個重點嘅啫，咁佢就落去個簡易分場度，即係等嗰個其實係等監製或者等大家咧，即係可以好短嘅時間之內掌握咗你成個戲嘅起承轉合，脈絡，係啊，成個脈絡係啦。咁詳細就係冇對白嘅劇本，係啦。OK，多謝你重新再提一次啊！我驚你唔記得啊嘛。我知道啊，我冇乜記性，我做唔到長記咪咁解咯，係啊。咁跟住咧就落去我哋平時睇到嘅劇本啦。係啊，即係你過咗大綱同埋分場呢兩個階段，咁跟住就係寫劇本噶啦，係啦。咁通常成個創作組咧，編劇係咪會有晒導演喺晒裏邊一齊去傾嘅咧？攞住呢一份之前冇對白嘅劇本，繼續傾到落去寫詳細劇本，定係你自己閂埋個房門，你唔好搞我啦，跟住我自己寫啊咁樣咧？其實據我所知兩種都有嘅，係啦，即係有一種咧就係導演日日即係翻工啦，係啦，日日同你傾故仔，係啦，圍讀啦，圍讀就係一個導演加幾個編劇，咁大家一齊傾。同圍讀係唔同嘅。係啦，唔係圍讀，圍讀係啦。講
笑啫。唯獨就係唯獨係一齊讀咯，唯獨係唯獨就一齊讀咯。OK，即係 jam 橋啊，係啦，或者係有時會踢你，喂唔得，我呢度唔合理喎，乜咁，跟住大家再諗點解決咁樣，咁係啦，即係 jam 橋啦，係啦，唯獨啦，有人會咁做嘅，係啦，亦都有一啲即係我心目中認為嘅偉大嘅編劇，譬如韋家輝，咁佢就未必。日日坐喺度啦，係啦，佢要幾多時間去寫都得啦，係啦。咁樣當你哋一齊啦 come up 咗一個詳細有對白嘅劇本，係啦，本身咁嗰個劇本係咪已經係攞得出去拍啦，定係要再 fine tune 嘅咧？其實咧一個劇本咧，佢從來都係一個好 unstable 嘅狀態嘅，因為佢會不斷被改，有時即係有啲即係我咁樣突然間記得有標點符用錯，我都好想起身打翻開部電腦改佢，即係改第二稿啊！咁你個電影合約又寫又寫咗新嗰度啦，呢個電影工作者嘅強迫症嚟㗎，係啦，咁所以你再放大佢都係一樣，即係一個劇本或者係嗰啲對白，佢會係不斷被雕琢嘅。就算你拍完個戲去到後期配音嗰陣咧，你覺得有啲空間可以改少少資訊喎。係啦，咁都即係影住個背脊加 VO。係啦，仲係創作緊嘅喺嗰個時候。我完全可以想像到咧，佢啲劇本咧後邊有 version 幾㗎嘛，幾點幾啊？係啊，會變咗唔知幾十咁樣咧。原來講好多次嘅，最離譜你改個算係幾多次咧？最難忘啊，或者唔好離譜。係咯，我其實真係冇數住嘅。即係我記得，譬如去到譬如舉金馬塔唐斯為例咁樣，佢有段童話噶嘛，咁嗰段童話其實都需要一啲對白噶嘛，咁去到嗰個時候，大家就會即係一路配音一路諗下點樣可以做好啲咯，即係咯。咁但係我其實我冇數過話嗰啲劇本改幾多次啊咁樣，即係個 project 都唔同嘅，其實都係時間長短又唔同。係咯，好啊，好多謝晒阿卓今日分享呢個誕生啊，好緊要啊呢一樣嘢。我哋劇本的誕生係啦，我哋聽首歌先啦，翻到嚟繼續同阿卓傾偈。歡迎翻到嚟土炮電影人啊！我哋今日嘅主題咧係編劇啊，好緊要啊！呢一個繼續有阿德同埋阿冰同埋阿卓喺呢一度嘅。頭先咧講咗好多劇本啊，點樣誕生啊，佢入行經過又係點樣啊？即係佢寫過好多好好嘅古仔，即係殺破狼貪狼又係一個好好嘅古仔啊！近期有啲新嘢嘅新搞作咩啊？我最近期可能你係講緊唔係電影劇本係電，OK 係啊，我係金像獎嘅創作組嘅成員嚟嘅，係啦，係啊，呢個好緊要，可能個個未必知道，因為有好多時候咧，你睇電影都未必睇到 roller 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可能金像獎喺亞洲區或者香港都算係好大型嘅頒獎典禮嚟㗎嘛，究竟背後嗰啲幕後工作人員究竟係邊個啊？佢哋點樣去構思成個金像獎嘅主題啊？咁樣嘅咧，原來係有創作組嘅，係啦，就喺裏邊噶啦，其中一個創作嘅人員啦，咁樣，即係好多嘢都想問嘅。金像獎裏邊究竟個主題啊，有幾多時間去籌備啊？點樣去諗出嚟嘅咧？會唔會因應翻新聞啊發生嘅事啊，去諗一啲主題勉勵性啲，又或者你知唔知啲獎其實係邊個獎會攞啦？呢啲八卦嘢我都好想知嘅。OK， 好嗱，咁咧其實金像獎啱啱好屆就4月中。咁其實我哋再前一年嘅8月咧，已經開始開咗第一次會啦。哇！即係8個月之前。係啦，咁但係咧，咁唔係日日開嘅，即係你可能你頭幾個月咧，你都係即係間唔時會開一次咁樣。咁當然每次都好 efficient，撞下橋咁樣啦。係啦，即係傾下啲人揾邊個頒獎係咪咁啊？最先傾主題嘅，係啦，因為嗰個主題會影響晒每一個獎嘅，即係嗰啲我哋叫嘉賓稿，即係每一個嘉賓行出嚟要講啲乜，咁嗰啲其實好多時都係有稿嘅，係啦，係啦，亦都有一啲。嘉賓係自己有稿嘅，係啦，但大部分咧呢個都係我哋嘅本分嚟，我哋要準備俾佢先嘅。係，但係咧你有講到啦，即係稿啦，即係話原來金像獎裏邊嘅頒獎典禮都係要寫定晒 script，跟住之後再俾 MC 啊，又或者係俾頒獎嘉賓去讀出嚟咁樣嘅。呢一樣嘢係。點解好多時候你睇金像獎啲司儀都會講啊？即係我記得有一次係鄭中基自己講添嘛，佢自己講得獎感受嘅時候就話自己甩漏漏啊，因為啲稿可能嚟得好遲啊咁樣。咁點解會出現呢啲情況出現呢？即係點解嚟得好遲？係啊，嚟得好遲咧，會唔會臨時又係改好多嘢嘅咧？因應唔同嘅情況。其實又唔算嘅，我哋啲稿都會有一組俾佢哋嘅，都係一組 ready 好晒俾佢哋去背啊咁樣噶啦。係啊。即係我哋聽到嗰啲笑話，其實都已經度咗噶咯。係
係多數都係。哦，咁其實你話啊，點解啲稿詞咁可能有時候因為佢同拍戲一樣，佢始終都有啲突發狀況嘅，即係某個嘉賓另一個獎嘅嘉賓臨時臨急話嚟唔到咧，咁你呢邊咧本身2個人班咧，你就要拆嗰個人過去，咁嗰個呢個咪要改咯。會有呢一個情況出現，頒獎嘉賓有陣時唔舒服啊，又或者阿鄭中基最近好似隻腳有即係整親啊嘛。係啊，嗱佢好好啊，佢即係照樣嚟，即係佢仲令我哋唔會擔心呢樣嘢，就係預早同啲傳媒講話今日獎一定嚟嘅咁樣嘅。係啊，好專業啊呢一個精神，係好窩心嘅一個舉動。咁編劇裏邊啦，電影嘅編劇大家知啦，即係寫對白啊、寫分場啊咁樣啦。但係唔同喎，寫 MC 嘅稿又係另一個層次嘅嘢嚟㗎喎。係咯，邊個教你嘅？定係冇得教，無師自通啊？其實啱啱咧係第37屆，咁我其實啱啱我做第3年啦，咁啊35屆開始做嘅，35屆咧就係劉青雲做司儀，咁當其時嘅創作總監咧就叫做莊文強。係啦，就莊文強導演呢，就係我哋行內大家都知道係好犀利嘅編劇啦，咁樣，咁就由佢咧去教我呢啲僆仔啊，嘉賓稿咧，其實係咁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做咗下就發覺，即係你頭先阿德問我，咦咁你寫電影劇本同埋寫嘉賓稿有咩唔同啊，或者係有咩一樣咁樣？咁其實佢同電影劇本有一部分就叫揣摩角色嗰部分好似嘅，係啦，即係譬如我知道嚟頒獎嘅係鄭中基啱嗰屆咁樣，係啦，咁咧佢咧就頒呢個最佳男配角，咁佢咧就話嗱，大家睇清楚，咁要攞最佳男配角。有啲咩條件咧？就係你睇呢5位候選人咧，全部都衰人嚟嘅，即係揾個共通點出嚟。係啦，咁佢就講話呢個阿姜浩文又綁架個女啊，即係講翻佢電影嗰啲情節，總之係全部衰人嚟嘅。係啦，咁點解會有呢個寫法咧？即係譬如周慧敏嚟頒，我唔會叫佢講話呢5個候選人全部都係衰人嚟嘅，唔啱佢講噶嘛。咁我哋知道係阿中基先生嚟，咁我哋咪會寫呢類對白咯。即係其實都係要心入邊要有個人物，跟住你去想像佢個對白係點樣講，同埋大家好舒服嘅。咁所以從寫電影劇本就好似啦。即係從佢嘅人物性格上面咧，再去斷定，究竟佢適合講啲乜嘢咧？佢唔適合講啲咩？即係譬如話一啲可能比較市井啲嘅説話嘅，如果加入一個淑女去講，其實成件事出到嚟個味道係錯噶嘛，同埋唔好笑噶嘛，係好奇怪噶嘛，咁樣係啦。咁所以就要諗好多呢一方面嘅考慮嘅因素啦，咁樣係啦，亦都有啲嘉賓咧，譬如家燕哥咁樣，佢直頭就係將成個對白升華咗嘅。即係佢嗰 part 咧就係佢講佢頒呢個特技效果獎，咁大家就睇咗啲候選片先，跟住咧佢就再講咁樣。音效啊嘛，兩個都有頒。好犀利㗎！我記得佢講好爆㗎，講嗰啲嘢，係但係就唔方便就喺度講啦。咁我大家自己從一啲正確嘅途徑再睇翻啦。咁樣原來好辛苦嘅，即係所以大家咧睇一套電視劇又好，電影又好，或者就算金像獎典禮係啦，頒獎典禮都好，都唔好話忽視到幕後人員嘅辛酸啦。大家都好努力去做一件事或者做好一件事咁樣嘅。標點符號都要改，辛苦晒阿卓。多謝。同俾一個致敬。好期待遲啲會睇多啲你有份參與嘅電影啦。我都希望。係啊，或者你有機會可能你自己拍嘅一套電影啦，咁樣係啦。咁多謝晒阿卓今日接受我哋嘅訪問啦。係 ，thank you 阿德。好，我哋節目最尾咧仲有阿卓嘅電影分享啊。呢個好緊要啊！下個禮拜再見啦，各位。拜拜。拜拜。推介，大家好，我係電影編劇卓亦謙阿卓。咁而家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套電影，咁咧就叫做《Good Will Hunting》，中文名叫做《驕陽似我》。咁我大概咧係喺中二三嘅時候咧就睇呢一部戲嘅。咁呢部戲咧有個好重要嘅對白嘅。咁講當時因為你知大家青少年咧硬係即係心水不寧啊，好多青春期嘅煩惱咁樣。即係我唔係一個好開心嘅少年嚟嘅嗰陣時。咁呢套戲就有一個場口嘅嚟講，一個心理醫生咧就同主角 Matt Damon 就講就話，即係其實你細個俾人 abuse 咁樣，嗰啲都唔係你嘅錯嚟嘅。咁佢個對白就係 It's not your fault， 就唔係你嘅錯。咁呢句說話，我嗰陣時睇咧就喊到 fever 因為好似對住我講咁樣嘅，即係唔係，但係我唔係被 child abuse 啊，係啦，只不過我當其時經歷咗其他嘅苦惱咁解嘅啫，係啦，咁我哋好感動啊，咁即係睇到喊，咁人生第一次睇戲睇到喊，
咁跟住我嗰陣時咧就係一個好唔中意讀書嘅小朋友嚟嘅。咁咧就知道自己係一定係中意啲唔同嘅嘢，譬如畫畫啊、design 啊咁樣。咁就喺度睇完Good Will Hunting 呢套戲之後，就開始喺度諗，就係點解呢套戲可以睇到我喊到 vivid 嘅咧？即係我有時會聽歌啊、睇漫畫啊，或者係睇電視啊、睇一啲畫啊咁樣，都未去到一個喊到 vivid 嘅感覺。我呢個電影嘅威力可以咁大嘅咧？咁其實就係即係呢套除咗一套好電影。亦都一套好勵志嘅電影嘅。當其時Matt Damon 同埋呢個 Ben Affleck，佢哋係只有20年唔知21歲咧，就寫咗呢個劇本出嚟咧，就由大導演Gus Van Sant 執導，跟住佢兩個咧就好後生咧就攞咗奧斯卡嘅最佳劇本獎。咁呢部電影咧，其實亦都係令到我去愛上電影嘅一個好重要嘅一步嚟嘅，係咯。咁當其時之後就開始去諗，即係去到第一日突然間去諗，我咁中意電影，咁係咪有一日都可以自己做咧？咁跟住咧就去城市大學讀電影，跟住就入咗行做編劇啦，係啦。多謝晒阿卓嘅分享，佢今日嘅電影推介係 Good Will Hunting，驕陽似我。下個禮拜繼續土炮電影人。